知曉香港大學生一日來回返學要使幾多錢呢？Huh? Huh? 我今日去嗰一程使咗17.6巴士，然後轉港鐵用咗10.6，然後回程都係17.6加10.6，夾埋全部就係56蚊4毫子，通勤時間總共用咗3個鐘。港鐵快啲批學生優惠俾我啦！做嘢啦，阿慧，我就快窮死啦！